首先呢，呢兩塊就係頭部嘅布啦。咁呢個係鼻頭啦，呢個係頸啦。背對背將兩塊頭部嘅布呢先連咗先，就由呢個位鼻去到頸。咁連好之後呢，正面就係咁啦，打開。咁呢，我哋要將呢一個額頭布呢縫埋嘅，同個頭部連接嘅。咁呢係首先呢，尖呢一個位就係鼻啦，咁就對準鼻嗰點，鼻呢一點，咁就先呢縫好呢一度，之後呢，我哋要用大頭針呢定位。咁呢一直咁樣縫啦，沿住一個邊咁樣縫，轉彎一路縫到呢呢一度呢，額頭呢一塊布呢，呢個係尾呢，就要對翻個頸嘅。